嗨，大家好，我係 Vincent。咁喺上期呢，我同大家分享咗我用 Suno AI 自動生成嘅頻道主題曲啊。唔知道大家聽咗覺得點呢？未聽過嘅話呢，可以揾下上期聽聽，俾啲評價嘅。咁今期呢，我會講一下我製作呢個主題曲嘅成個過程咧，都好簡單嘅。咁主要都係想同大家講一下 Suno AI 嘅使用體驗啦。希望大家學識咗之後呢，都可以變成全能嘅音樂人。咁首先嚟講下 Suno AI 啊，新舊版本嘅對比呢，真係覺得 AI 進步嘅神速啊！形象一啲嚟比較嘅話呢，就可以攞 Pika 同 Sora 嘅紋身視頻效果嚟比較咁樣。我用 Sora 嘅命令啊，響 Pika 上面生成咗東京街頭女子嘅視頻啊，大家睇下對比就可以諗到 V2 同 V3 嘅 Suno AI 版本差異究竟有幾大。咁而家呢，我哋要改編一啲音樂嘅話呢，比如我哋就攞王菲嘅《但願人長久》，我哋只需要點幾下就可以有好多種唔同嘅改編版本。所以你話依家嘅創作人嘅處境係咪好艱難呢？難怪最近好萊塢嘅配音演員啊，又諗住要組織再次罷工對抗 AI 啦。咁喺呢度呢，我同大家首先嚟介紹一下 Suno AI 3嘅基本操作先啦。我哋登錄 Suno AI 嘅首頁，點呢個 Make a Song。咁入到嚟呢，我哋可以睇到佢首頁嘅話呢，就做開一啲生成歌曲嘅排名嘅。我哋可以聽下。Guys, I don't know what is wrong with my cat. Why does he like？ 係咪好有世界 feel 呢？咁我哋再睇下，佢都可以除咗語種歌目之外呢，佢仲可以生成純音樂嘅啊。咁我哋聽下呢個中國風嘅。中國風同其他音樂嘅融合都係比較好嘅。咁我哋再睇下呢個《如夢令》啊。係咪好有 feel 呢？好啦，咁我哋睇下我哋究竟要點樣去生成呢個音樂啊？咁我哋首先呢，就要登錄呢個帳號先啦。咁帳號呢，如果冇嘅話呢，就要註冊嘅。咁 Suno 呢，就有3種登錄方式。咁第一種呢，就係 Discord 嘅帳號啦，第二種係谷歌嘅帳號啦，咁第三呢，就係微軟嘅帳號啦。咁呢3種帳號呢嘅基本信息都係只要郵箱就 OK 噶啦。咁我呢度有選 Google 嘅帳號登錄。好啦，咁佢授權咗登錄之後呢，咁我哋就點呢個創作。咁創作呢入邊呢，就可以睇到我之前創作過嘅一啲歌曲。咁呢首呢，就係我之前去創作嘅頻道主題曲。我哋只需要喺呢度填寫呢個歌曲嘅描述就可以點呢個 Create 去生成，就可以根據你嘅提示就生成呢個音樂噶啦。呢度呢，佢默認有一個版本嘅，你直接點 Create 呢，佢都可以生成到嘅。咁生成嘅話呢，佢就會扣你積分嘅。咁每一個免費帳號嘅積分呢，佢一日係50嘅。咁50嘅話呢，佢就可以對應生成到10首歌啦。因為佢係10積分一次，咁一次呢，佢就會幫你生成2個版本嘅歌曲。咁查實呢，就係5個指令嘅執行，就一日。當然啦，佢仲有付費嘅訂閱版本嘅。咁付費訂閱版本呢，我覺得就冇乜必要啦。咁如果你真係每日需要生成咁多嘅話呢，你無非就係多用唔同嘅郵箱帳號去登錄去生成就可以噶啦。基本上呢，都可以實現佢嘅無限次登錄使用嘅嚇。只要你郵箱夠多嘅話，假如大家唔知道點樣操作嘅話呢，可以喺評論區留言話俾我聽，我會後邊分享一個方法俾大家。都好簡單嘅。咁我哋翻去睇下佢嘅生成嘅效果究竟係點樣咁呢個呢，就係佢默認嘅，通過文本提示去直接生成呢個音樂呢種係第一種方式。咁第二種呢，就係 Custom Mode 呢種就係定製嘅版本啦。咁定製版本呢，佢就係通過你去定製歌詞啦，佢通過你嘅歌詞去生成呢個歌曲嘅。呢種係第二種方式。咁呢種方式呢，亦都係我製作頻道主題曲嘅一種方式啊。咁我哋將歌詞直接黏貼落去呢就可以噶啦。咁第三種方式呢，就係通過佢嘅音樂 Create a song without lyric 就係佢自己去幫你生成
就係一個純音樂嘅版本嚇，我哋喺度 create 一下。好啦，咁我哋睇到佢生成嘅版本啦。咁呢個版本咧，佢係冇歌詞嘅，即係純音樂嘅版本。假如你要生成純音樂嘅話咧，你就喺度勾選呢個 instrumental 咁就 OK 噶啦。好啦，咁佢基本使用咧就係到呢度噶啦。咁我哋點樣去結合 GPT 去創作一首頻道主題曲呢？咁我嘅操作呢就係咁樣嘅。首先呢，我哋就要打開我哋嘅 GPT 啦。咁 GPT 呢，你就可以設置GPT 嘅一個角色比如我會咁樣問嘅，定義佢係好萊塢嘅一個著名嘅作詞人佢寫過好多嘅咁嘅熱門嘅歌詞咁依家呢，我將我嘅基本信息話俾佢聽，我話完俾佢聽呢，佢就會幫我去講佢係點樣諗嘅，佢首歌詞係點樣去構思嘅咁佢就會輸出一段俾我嘅假如我覺得滿意嘅話呢，就繼續叫佢去生成呢個完整嘅歌詞，咁佢就會幫我去生成呢個歌詞啦。咁我哋呢，就攞到呢個歌詞之後呢，我哋就將佢複製一小段啦，因為佢只能夠2分鐘所以我哋就將 A1 段啦，呢一個部分啦，去複製入去，我哋睇下生成嘅效果。好，整理完歌詞之後呢，就選歌種呢度就求其啦，跟住我哋就 create， 跟住等一等就 OK 噶啦。好，我哋嚟聽一聽佢嘅效果。在星系的海洋，我們尋覓着光明，文森一眼帶你穿梭在科技的星辰，看屏幕上閃爍的數據廣播，是 AI 的智慧在夜空中綻放。如果呢種氛圍唔啱嘅話咧，到時再選一下呢個。選一下佢生成另一種曲種。我哋聽下另一首我們尋覓着光明，文森一眼帶你穿梭在科技的星辰，看屏幕上閃爍的數據廣播。呢首稍微啲好啲節奏比較輕快一啲咁我哋換一種曲種嚟睇下佢嘅情況在星系的海洋，我們尋覓着光明，文森一眼帶你穿梭在科技的星辰，看屏幕上閃爍的數據廣播。好啦，咁效果就係咁樣嘅，咁大家咧都聽到咁呢啲歌曲如果生成出嚟嘅話，就可以直接攞出去做呢個，無論係商業推廣定係其他方面嘅都基本上可以嘅，係一個比較完整嘅成品啦。唯一嘅問題呢，就係，我覺得就需要去加長呢個時間啦，因為其實2分鐘嘅話，基本上仲係唔夠，因為首完整嘅歌曲呢，大概應該係4到5分鐘啦，升到5分鐘左右先至會比較好嘅。不過依家呢，基本上都可以滿足基本嘅需求啦，我覺得，而且的確係生成嘅效果真係比較好嘅。好啦，咁希望可以幫到大家啦，亦都希望大家利用佢去多創作啲好玩、好聽嘅音樂啦。咁今期就到呢度啦，我哋下期再見，拜拜。是 AI 的智慧在夜空中綻放，在文森一眼的世界裡 AI 的光芒四射，技術的海洋深不可測，探索的腳步永不停歇，機器學習的奧秘深藏於虛之間，文森一眼讓複雜的理論變得簡單，無人駕駛的夢想從此計算的邊界，一步步解開科技的
现真实的脸。思念